點咯。係咯，因為第一需要知道係咪聽日係咪係太多人化妝，咁佢哋嗰度調動人手，大家麻煩係準時啦。如果到咗之後冇位錯嘅話咧，去食早餐先。我特登嚟冇時間，同埋聽日都爺爺棘帶喎！你耳都冇啦！咩咁快有翻版㗎？準備 ，Action！大咗嘅你最舒服。其實我真係不嬲咁大。你叫我哋車啲大嘅金葵線啊！我話你哋啊，搞租啊！煮咗咁耐都未出聲我。MC 啊！MC 啊！MC ham。你冇呢啲嘢㗎？啊 OK，我哋講講啫。我知道真係有財多身子弱病咯。啊？跌落嚟啊！兩嚿雲，你呢度同埋呢度會痛緊咯，所以你自己揾啲。咁高啊！我有名出賣啦，差唔多俾你。然之後到 K K 好中意，做得好，做得好，做得好。然之後你又叫啊，我冇兩出得掂，又超。機械緊㗎喎！係壞晒，壞晒。機械出嚟。喂！個梅花嗰度望住先，梅花嗰度係，好事，第3、2、1嚟做。OK， 得，而家開始就笑啦。我的裤裆都湿了呢。里面有山有树吗？是不是？有些人在树。小乔，不透气，那嘞，看那里面嘞。有点长啊！出了寒冬的深宵，春風已正在四處飄。見天空有幸福的小鳥，溫馨季節已經知曉。期盼新的氣氛，新的護蔭，心中滿承載興奮。全球不必鬥爭，永遠盛世，世界和平又安穩。財運滾滾中爆表，生意處處獻高照，幸運與你相伴好如是。股票天天起勢飆，愉快天天分分秒，快樂與你約定在今朝。情侶雙雙心印心，結伴影10月婚照，原來美滿正果收成了。睇怕康康盡炫耀，全面福星高高照，每日順利順到不得了。出了寒冬的深宵，春風已正在四處飄。見天空
節已經滋擾。期盼新的氣氛，新的護音，心中滿滿承載興奮。